又嚟到 Andy 嘅 channel 啦！哇，今日正啊嘛！啱啱一翻嚟冇幾耐，即刻到貨。今日介紹嘅係 Java Leo 20寸三節車，哇！呢個期待已久，呢個未有電變版啊，9速。要改電變嘅朋友出聲啊！哇，好少貨咋，幾部咋，都唔知夠唔夠捱1-2個星期㗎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準備入去開箱。哇！又嚟到我 Eddie 嘅 channel 啦。今日咧至強之選 Java Leo 嘅20寸9速首批終於到貨啦。今日一定要快啲影相出 post 先啦。嗱，而家咧超快速，希望用5分鐘時間介紹架車。嗱，諗要出其他 post 又要拍又要剪片啊，高速開箱。哇！喺介紹其他嘢之前，唔係講笑，呢鑊嘢真係要介紹咗呢個先。嗱，呢個咧喺其他型號咧有一個問題，大家都有講緊嘅，就係當佢咁樣嘅情況下，嗱，當佢個狀態咁樣嘅情況下，之前就話呢個轆。話呢個轆推嘅時候揩車架嗰啲，揩呢啲位。嗱，而家正啊，而家，哇！有啲碳纖頭叉幾鬼正，唉，真係衰鬼啊！嗱，而家咧冇啦，即係話咧，而家咧直推，見啦，完全冇問題，見啦，哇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咩都唔介紹住，至緊要咩啊？呢期啊 Java Leo 最 hit 就係介紹佢重量先。嗱，而家呢部20寸 Java Leo 9速，究竟行碳纖頭叉靚到咁樣，可以係幾咩重量咧？10 kg， 10.12 kg。哇！嗱，啱啱磅完重10.10 kg 左右嘛，咁呢部 Java Leo 咧最正嘅係咩咧？一來3節車嘅20寸，仲要行鋁合金車架，又要輕又要行油壓剎掣碟剎咧，佢真係第一部喺我認知當中。戴定個頭盔先，你知你班人好煩㗎嘛，講錯嘢死，好似落地獄咁樣嘛。嘿，嗱，事不宜遲啊！哇，呢個睇下。呢部光面鈦合金20寸 Java Leo， 哇，真係正到冇啦，真係！哇，你睇下呢個碳纖頭叉，哇，見到入邊嗰個碳纖紋咧，呢個係晶瑩通透嚟，呢個佢係透，哇！呢個係勁透面，跟住見到佢有個層次嘅 carbon fiber 喺入邊，跟住出面做咗一個呢啲紋，哇，好靚條頭叉！哇！大佬4000幾蚊一架車，簡直係內捲啊，捲死晒啲牌子啊！哇！油壓剎掣，哇！礦物油 ，Shimano 9速指撥 ，Shimano 波腳 ，Solar 波腳，9速飛輪。呢個20寸406輪組，當然啦，前面都係行74碟剎開檔，又要等嗰啲輪組公司快啲出佢個專用輪組啦。哇，嚟緊3刀正啊！一樣呢個超正接扣位，哇！你睇啲線。前面走入去，嗱，我睇個長度咧，應該預多少少俾你換頭蓋整現把嘅，一樣行25.4，做個現把，哇，正啊！增高器或者現把，咁啊油管走入邊，
哇幾靚！波線油管，正唔正？咁啊一樣啦，行呢個BSA 24深製式嘅 BB， 你隨時換陶瓷 BB 冇得彈。哇！呢條頭出嚟睇下，水架窿，有啲人做嗰啲掛鈎裝袋，照舊豬鼻扣。好啦，咁而家就要介紹一下，喺介紹接合之前，記住訂閱我 channel 啊 ，subscribe share 出去。基本要求啦，訂閱 subscribe share 出去，俾個 like， 咁多啲人睇嘅片，大家都可以知道啲車點玩啊嘛。嗱，呢個三節車照舊，我哋先拉起座通。嗱，記住咧，佢一定要去到最大呢個片去接合架單車㗎。嗱，右邊向前，跟住最大餅先至好準備接 ，OK？ 反上嚟，見到啊，佢自然會拉向後邊嘅。跟住我哋就接個車身過嚟，嗱，見到個勾呢度啊？順勢將個勾揈落嚟，咁我哋咧拉高少少架車，放個勾落去 ，very good， 車頭接埋，嗱，最後咧就接到咁細架嘅，咁咧。係可以推嘅，見啦，直推，見啦。哇！記住訂閱啊，去我哋個 Eddie Bike 專業網站，睇下有咩意見俾我哋。我哋有新嘅網站不斷更新緊㗎，拜拜。